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，同埋 YouTube 嗰啲網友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我就探店啊，我哋呢度附近開咗一間 K11個頂樓裏邊有一間叫東苑喎。嗱，我唔係同佢做廣告啊，佢冇錢俾錢我㗎。咁啊，就呢度咧就最靚係燒鵝。咁啊，加拿大冇燒鵝食㗎嘛，係嘛？今日試下佢個燒鵝啦，應該就好嘅。佢係明火喺度燒嘅嚇，即係有 open kitchen 咁樣你睇住佢燒嘅，咁啊真係好正嘅。呢啲加拿大啊冇可能有㗎啦，咁啊價錢一啲都唔平啦，一隻鵝幾百蚊㗎。間食過之後咧，覺得個出品靚唔靚咧，同大家網友傾下啦。嗱，網友又唔好佢喎，蔡師傅冇轉型做拍旅遊節目㗎，只不過呢段時間咧，周圍去食嘢啲片俾大家分享下啫，好，佢會等嗰啲餐出嚟咧，就再俾大家睇。其餘嗰啲冇乜點拍啦，係呢度個燒鵝出名啫。出咗中湯啦，呢盅湯俾大家睇下啦嚇。咁其實咧幾廿蚊嘅呢盅嘢，呢間以大陸咁嘅消費嚟講咧，呢間就唔算平嘅啲嘢。呢啲好普通嘅湯都40蚊盅，問下有冇飲先啦。OK 嘅，咁細盅幾廿蚊就咁啊好飲啊！呢啲陣間燒鵝出嚟咧，我同大家分享下啦。燒鵝唔靚啊，打屎忽啊！呢間佢呢間係食燒鵝為主嘅呢間湯 OK 主角出嚟啦！呢間公園咧，燒鵝最出名啦。好，試一試個燒鵝好唔好食先啦整隻髀啊，老友，哇，脆又好脆啊！佢廿五種食先，真係好食啊！心理上都嘅，睇住佢燒，係咪啊？熱辣辣咁樣。我當然有好多地方咧食燒鵝啊，好平嘅啫，粒粒啲嗰啲咧，冇冷氣咧，去鄉下嘅啫嘛。我啊唔係咁中意嘅，坐落去一身汗，幾靚嘅嘢都唔好食，貴少少，坐得舒服服，係嘛？OK 嘅，好食嘅，但係你話靚到飛起啦，又唔至於嘅。我認為淡少少，淡少少。我一食得好淡啊，我都，但係我都講佢淡少少，即係葉味唔係咁夠，脆就好脆啊！我聲啊，聽到啊，就係淡少少啦 ，OK 嘅，燒鵝。我打碗飯係好嗱，飯嚟啦。飯咧，我翻嚟大灣區咧，我要讚下啲飯。發覺中國大陸裏邊而家啲飯好食啊！唔知點解。以前咧，我哋翻中國大陸食飯咧，啲飯好巷好食啊！依家咧，啲飯啲米啊仲靚啊！我哋外國用泰國米啊，好靚啊！真係唔係特別偏嘅，我講真啊。嗰啲米咧，我食過，唔好話呢間咁貴啊！呢間啲碗飯咧8、9蚊嘅分分鐘。但係我話去好粒粒嗰啲店啊，或者去啲快餐店啊，幾廿蚊一份餐，嗰啲飯都好靚喎。我覺得奇怪喎，唔知係咪佢農業種植嗰啲叻咗定點啊？所以加中國大陸咧啲米啊，仲好食嘅啦！我哋外國買嘅泰國米啊，而家我哋喺外國咧，喺我哋魁省為例啦嚇，我哋出去食飯嗰啲米啊，哇硬心硬肺嘅，真係難食嘅，真係硬肺。睇人哋啲飯幾靚。唔好話呢間啊，我氹你啲講句，就算幾廿蚊一份餐嗰啲咧，幾廿蚊食到飽嗰啲啲飯都好鬼好食㗎。呢樣嘢就係我嚟咗大灣區呢近幾年覺得咧，佢啲米好靚，飯味唔算係好足，都係好軟熟、好靚，同埋好白，好真係好白。佢又冇立點係咁腍，因為我哋做過超市、做過餐室，對米啊有認知嘅。一食就知道咩啦，好啊，呢度都 OK 嘅。各位網友有機會過嚟廣州，咁啱去到呢度 K11行下，
咁啊公園都 OK 嘅，專登嚟就冇乜必要啦。啊，就係約事關我住附近，咁啊梗係過嚟探店啦嚇，各位老友。好啊，蔡師傅食嘢啦。大家能夠聽到我呢度嘅話咧，未走嘅話咧，咁啊真係蔡師傅嘅鐵粉嚟噶啦。多謝支持，多謝支持。有樣嘢咧，蔡師傅想補充一下。喺國內咧，係有樣嘢我都非常之欣賞啊！冷氣好勁啊，好凍啊！蔡師傅件衫薄，係咪冷氣好凍？有條披肩你披下，啊！即刻俾條披肩你。我哋加拿大魁省啊，15% 小費啊，死老豆咁嘅衰樣啊！服務啊，我唔怕講啊，好多間都係咁啊，死老豆咁啊！尤其是唐人街嗰間乜強記啊，開埋個名都唔怕。唉，呢度雖然人哋服務唔係好叻啊，唔係好 professional，但人冇攞你啲 tips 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咪？咁你都馬上我披肩俾你啦，好過加拿大魁省嗰班甲乙丁波。有時喺魁省我唔好中意出去食嘢㗎，俾錢出去食嘢就會死老豆咁嘅衰樣。你呢度雖然係乜嘢，起碼人哋都開開心心，係咪？服務都雖然入去唔係好叻㗎，又難怪好多都係農村出嚟，佢都又冇真正嘅培訓咧，佢哋真係唔好識嘅，同埋換人啊，人流換得太多啊，做下唔做啊！而家啲人唔係話一份工可以做到尾㗎，做下又唔做到新人啊，因為有時做得唔係咁叻咧，我都唔係咁怪佢。但係有樣嘢係幾窩心啊，一凍啊，俾佢披肩你披啦啊！呢樣嘢我就覺得好好啊。一句講晒，食嘢好過魁省多聲啦，起碼唔使同班友仔個死老豆咁嘅樣。呢句話係蔡師傅補充俾網友聽嘅。嗱，我係好直㗎，有乜講乜，我唔怕得罪人。